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Mastering Mathematics 嘅 Exercise 11A Question 20嘅第一個題目啦。The period of oscillation of a simple pendulum varies directly at the square root of the length of the string L tied to the bob. Find the percentage change in the period of oscillation if A. The length of the string is doubled. 題目嘅第一句呢，就會有一個嘅代數 t 啦，咁佢係咩嚟？呢度我哋使唔使好研究得深入呢？暫時唔使嘅。OK， 咁就跟住呢，佢就話呢，佢 varies directly at 呢一個 square root of the length of the string L 啊嘛，咁即係話有兩個代數 L 啦。不過呢，佢 varies directly at 呢就唔係 L， 就係 square root of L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寫翻個 root L 喺度先。咁嗰個串連嘅 equation 呢，就會係 t 等於 k root L 噶啦。The length of the string is double。好簡單咧，即係話一個 L 轉咗做兩個 L 咯，咁就係叫 double 咯，或者話百分變化就係加多100% 咯。OK， 我哋想知道啊，當 L 轉咗做2L 嘅時候 double 咗之後呢，新嘅 t 係幾多？咁我呢，就 let 咗呢個 t dash 呢，就變到 new t 啦。本來 L 地方由於佢 double 咗，咁我寫翻 2L 啦。我哋喺課堂嗰度講過啦，如果佢一個根裏邊有兩個數相乘嘅話，咁我哋可以拆翻做兩個根嘅。大家應該有寫過呢一個筆記㗎嘛，係咪？根2呢，就大概係1.4142度啦。咁你見到我 K 跟 L 呢，我特登轉翻藍色俾佢，點解？因為呢，想你睇翻原先嗰個，原來呢 K 跟 L 呢就會係 T 嚟嘅，換翻落去。哦，咁啊掂啦，即係話由一隻 T。經歷過變化之後呢，就成為1.4142幾嘅 t， 即係多咗41% 到啦，係咪？咁啊寫翻條式交代下，咁啊最後做埋個 conclusion 總結就係 t increase 41.4%。Part A 搞掂。好，睇埋 Part B 啦，嗰個嘅 L 啦，the length of the string is halved。half 即係點啊？冇咗一半咯。咁即係話由原先有一個 L 減咗一半，得翻0.5個 L。照板煮碗啦，喺嗰個 new t 嗰度呢，就換翻，本來 L 呢，就換咗0.5個 L， 之後呢，又係將嗰個根0.5 L 拆翻做兩個根啦，由一隻 t 跌到得翻0.7幾隻 t， 咁當然就少咗啦。咁少咗幾多呢？咁我哋知道呢個0.707就係由根5走出嚟，咪1減根5咪知咯，就即係話。原來喺個過程裏邊由1跌到0.7呢，其實跌咗20幾，接近30% 嘅，咁啊爭咗29.3% 嘅。咁最尾當然我哋上一條式攞翻個式分啦，咁啊仲埋總結 t decreases 29.3%，咁就話完㗎啦，多謝大家。